藝人莊子璇響2023年參選港姐奪得冠軍而入行，備受無線力捧嘅佢，勇於挑戰主持、綜藝同埋拍劇各方面嘅工作。雖然早前拍攝處女劇《金色森林》之後，同劇中父親郭晉安傳出父女戀，但係仍然無阻 Hillary 專注發展事業。唔單止上戲劇班改善演技，佢仲學習司儀技巧，更加進修埋日語增值自己添。難怪工作機會源源不絕。不過最近睇嚟 Hillary 有意進軍埋樂壇，實行全方位發展。繼日前佢晒出自己喺車上面獨唱歌曲《晚安》嘅影片之後，近日佢又再晒出佢同何晉樂合唱歌曲《斑馬斑馬》嘅片段。斑馬斑馬，你還記得我嗎？Hillary 自己都留言，借斑馬斑馬嘅歌詞話：我只係個會唱歌嘅傻瓜，仲問大家想聽咩歌添。片段入邊見 Hillary 都十分沉醉咁唱，而 Rock 就喺旁邊彈吉他伴奏同埋和音，兩個人嘅聲音都十分之和諧悅耳，所以網民亦都大讚佢哋兩個都唱得好聽，更加留言話兩個人都係俊男美女，外形相襯兼有 CP 感啊！更加建議 Hillary 加入埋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，飾演阿 Jo 即係劇入邊阿 Rock 嘅角色，暗戀嘅對象小丸子一個，哇！監製真係有得諗喎。